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Rainbow。今集嘅主題係去東京池袋嘅 Chiikawa Park。Let's go！ 咁可以見到池袋太陽城嘅呢一邊咧，已經係佈滿 Chiikawa Park 嘅圖案同埋宣傳嘅。咁但係呢一邊唔係正式入口嚟嘅，咁就需要經過下低商場地下嘅位置，呢一度咧先係正式嘅入口嚟嘅。OK， 好。有外邊。この写真宝物だね。之後我哋就嚟到參觀 Chi 仔嘅屋企啦，咁你可以見到有佢個頭像啦，咁然後出邊仲有小白嘅零食啦，跟住入邊咧都超級還原動畫入邊嘅場景啦，佢喺度溫書啦，咁另外仲有佢嘅廚房啦，佢啲衫仔啦，佢抽到呢一間屋嘅嗰張相啦，土法棒、熊仔袋呢一啲嘢真係好得意啊！然後仲會見到師傅嗰架車啦，咁你就可以喺後座嘅位置嗰度影相嘅。跟住有呢一個可以捕捉兔兔嘅遊戲啊，佢會播放呢一條 3D 嘅立體動畫啦，跟住咧你就可以係咁攞手機不停咁樣影相，影佢哋嚓嚓嚓嚓，真係好得意啊！死啦！邊條路係行？哦，呢條，我差啲冚咗埋塊鏡度。哇，好大㗎呢度！喂，佢企人嚟嘅屌！我就心諗點解呢個唔係咁似我嘅屌？啊呢邊啊呢邊啊！首先就金幣，今日係5號。我要呢個Chiikawa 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，OK。我都買一個。快樂。700。呢個好靚喎，呢個。我想要貼紙喎，我中意呢個。呢個好得意啊！呢個。我要呢個先。一早攞定購物。哇！有啲想要呢個袋咯，我都。係啊，但係。好大個喎。我呢個係樹會喐。呢張會唔會喐㗎？呢張？我呢個都喐嘅喎，我要 postcard，靚啊！哦，咁樣，呢個係咁樣，呢個係我中意呢個短多啲喎，但係呢個我都想要，咁我呢個都要買啦。啊，點解呢個冇晒短嘅？賣晒啦！我真係冇喎。我好得意啊！呢個係除草檢定啊，但係呢個冇乜用，頸鏈算啦，我唔要啦。我頂呢個都有個粉紅色喎，咦？係啊，但係嗰個唔見。但係啊，我要呢個啦咁。
哇！好多人抽唔得，no，我要公仔，公仔喺呢邊。甲蟲帽仔，揀啦，甲蟲仔。好得意，我中意呢隻肥豬豬殼，呢隻好得意啊！我就要你啦，好可愛。呢隻軟腍腍都好得意，但係太大啦。一入到門口買頭箍或者一個裝飾用嘅帽係必須嘅，咁我本身係諗緊要夾蟲仔定係要黐啦，最後喺試戴咗之後都係覺得黐得意啲，所以我就買咗啦。之後有 postcard， 好靚啊，後面都有圖案噶，然後係筆記簿，線圈筆記簿，之後原子筆。係 Sawasa Crisp 㗎，所以一定係好用嘅。咁3個都係0.5粗幼度啦，分別就係粉紅色、藍色同埋黃色嘅。就買咗貼紙啦，呢一款就係個旗嚟嘅，而呢一款呢，就係黐喺一個好似一個遊樂設施咁樣，勁得意咯。跟住就訂做咗呢個金幣啦，佢有報酬袋連埋有金幣嘅，金幣可以刻名揀翻英文字符號同埋日文字，咁我就寫翻自己名 Rainbow， 再加咗個心心。另外我仲買咗呢個鎖匙扣，係黐樣嚟嘅，咁入邊就可以放翻頭先嗰個金幣，就當鎖匙扣咁掉出街啦。咁呢度個牌仔咧都會寫住 Chiika Park 嘅，然後有呢一個刻名鎖匙扣，就係咁樣嘅。立體嘅膠面啦，然後後面就係黑名嘅，咁我都係揀翻自己英文名 Rainbow 啦。咁呢個櫃咧可以再扣其他 charm 嘅，咁我另外就買多咗呢2個 charm 係討伐棒同埋黐嘅熊仔袋。公仔方面，首先買咗呢個冷帽啦，上面有甲蟲仔喺上面。然後呢一款咧係 Park 限定嘅一個叫做迷你少少嘅鎖匙扣公仔啦，因為我就想吊喺袋啦，同埋細細個好得意啊！細個公仔仲買咗個甲蟲，甲蟲好得意，同埋我覺得甲蟲同黐一齊買，佢哋一 pair 咧超級無敵可愛。我身邊有朋友唔係中意黐啦，但係佢都好中意甲蟲仔，佢真係好得意啊！同埋我都有加添要到佢呢個膠質地嘅袋啦，有佢哋3個圖案，同埋佢後面個顏色係啲旗咯，設計得好靚。今日影片嚟到呢度，中意嘅記得幫我撳個 like 同訂閱我 YouTube channel，下次見。